你好咯喎，你而家似大喎，似大隻過阿咪咪啊！咪咪都唔睬你啦，你做乜咬爛佢啫？你想咬大啲個窿啊？嚇！你想咬大啲個窿一齊入去瞓啊？打劈劈，打劈劈。哎呀，你真係好鬼過分啊你啊！你咪黐咗線啫你，日日係咁追住咪咪啊！你見唔見到阿木夾住你啊？阿木一出手咧，你就死啊你！